嗨，呢度係打麻雀，又是由零九同 OK 更新完呢個視頻我就去打麻雀。好，今晚大家都贏多啲。好，起手一隻翻牌，嗰度一索先。又摸對9萬呢？好，打就1萬。碰，打隻3索先啦。碰，打4萬，咁而家叫啦。再碰多個就拖牌。去邊揾到我同款玩法？點左下角高高馬甲，裏面仲有其他家鄉玩法，供大家挑選下。扮下嘢先。白板字幕6隻馬嘅。第2鋪。差啲抌錯，打隻8筒先啦。好，摸對9索。摸對3萬就打隻2索，而家入隻叫胡。下家公降北風，好叫胡啦。OK， 即叫即食啊！7隻馬，第3鋪打個靚女先啦。哇！佢哋打晒大童子啊！哇哦！哇哦！唔可以留返啲俾有用嘅人嘅咩？好，摸隻白板。好需要你忍得唔得啊？我都係留下隻5萬啦，想用佢挨下牌。哦，下家要碰5萬，原來。咁而家叫胡啦。哇！一槍2索8隻馬，最後一鋪。咩係咪入隻叫胡啊？係喎，而家碰過都得。碰，打隻3萬，而家叫啦。哇！啲兒童做咩嘅？碰啊碰啊，咁我換佢3、6筒。有啲大筒住先死陰公。6筒啊！OK，10隻馬㗎吓，點讚支 con 啦，拜拜。